今日繼續同大家玩一樣大家好想我哋今次努力啲玩嘅就係音樂嘅。喺嚟之前我哋真係玩得好差，所以我而家就要報分數俾大家，玩次好少少嘅，因為我上次傾緊電話，好嘅。咁就開始啦，我入過啦，有，OK。睇下有冇人貼啫，好多人拗喎。有冇阿西雲呢？有冇阿西雲宇呢？西雲宇好似冇拍過個game喎。咁我都多謝一個仁兄咧，就訂閱咗我啦，就係第3位訂閱者，唔知係邊個啦。咁都多謝佢訂閱我嘅。我呢幾日唔喺度，佢都肯訂閱我啦，肯接受我呢啲都唔係好高質素嘅拍片技術啦。咁就好多謝佢啦。其實3人訂閱我都唔知做咩好，我諗住夠10幾人訂閱我先拍一個 Q&A 或者 Hunger Game 多人嗱。大家就喺下面留言話你想要 Hunger Game 多人啦，定係 Q&A 啊？準備啊，遲啲我就可能會拍10人訂閱啦，但係如果未夠10人訂閱就唔會喎。仲有1分鐘啊！哦，知道。仲有1分鐘。Hi. Everybody. Hi everybody. OK， 算啦，send 唔到。5, 4, 2, 1, go！ 搶聲！有急飲劍，總之有劍就搞掂啦。我見到一周街殺人嘅啦。OK，準備走啊！有劍氣，因為把劍防身都好啊。OK。OK， 我同佢玩陣先。OK， 咁我繼續啦。佢真係好慢啊！其實俾佢打佢嘅話，一定打死佢啦，真係好悶，好慢啊。OK， 佢唔攞雙船，我攞，送啲嘢俾佢啦，垃圾裝俾佢啦。Wait me。Wait me for meeting。OK，俾個頭盔佢啦。OK， 我着裝先。我俾對鞋佢啦。雖然佢見到我。俾把木劍佢啦，俾把木劍佢啦。起碼你有把木劍都好嘛。Climb up。
up。OK， 繼續啦，咁就同呢個傻仔一齊。OK， 睇下有冇傷先，咁樣驟眼睇，應該冇傷嘅。咁睇下我啲箱有冇人遺留啲嘢啦。因為之前我見到啲遺留情況都幾嚴重下嘅。吓？幾嚴重啊？係咯，遺留情況幾嚴重下嘅。咩啊？咦？唔見咗個隊友嘅喂，喺邊啊？喂！你唔理啊唔理啊 ，damage 啦，攞把金劍啊！哇！我嘅情況越嚟越高咯喎。OK， 攞多啲嘢，盡量攞啲嘢，盡量攞多啲嘢。OK， 呢個情況 OK 啫。OK， 情況 OK， 係攞咧。情況好 OK， 冇問題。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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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 ，deathmatch 啦，我唔 deathmatch 啦，我唔可以同佢一齊啦。咁其實發 deathmatch 咧，我可能唔夠佢打嘅，佢太強啦呢裝。咁啲人就唔攞呢啲噶啦，真係傻仔一班啊。OK， 落去潛水度有冇傷㗎？冇喎，冇傷嘅，冇傷，點解整到呢個潛水地方嚟做咩？嚇？做咩㗎？哦，有啊！喂！有得攞呢啲裝梗係攞啦！喂！呢個一定要攞啊！真係啲人遺留情況真係好高啊！呢樣唔使攞，攞得太多啊！真係。有冇鐵啊？我乜都唔要，而家要鐵啊！冇鐵就算。OK， 我嚟到尋找鐵的故事之阿魯阿圖。有人死咗喺嗰度。OK， 睇下有冇鐵先。都得㗎啦呢度。哦有，好正！有鐵，有冇攞到？攞到。What？ OK。的先公，你係邊個？我好驚。救命！你想咋樣？嗱，你不要過來啊！我平相處，你不要過來，你千萬不要過來。我的裝好過你呀，笨蛋！比你好呢，我的裝備。OK， 可把這個，我連鐵劍都，我鐵劍呢？還沒好，冇呀哈。又不行啊，又可。OK， 了 OK， 那就我要拿這個食物來跑衝了。跑衝保10度，房子保10度沒救啊。OK，
咁應該可以打到咩 damage？我的，你傻子，我們同級啊！死！沒，要不然？我唔玩。得啦。不知機。過年玩到依家你。我過年有玩到依家咩？咁你話有冇啊？我唔知啊。屋企太空站1分鐘。OK，我媽有玩喎，真係玩機玩到真係，我幾個個人玩到而家，我拍咗都唔係好多片啫嘛，係咪先？我冇幕後拍嘅喎。啲人隻 skin 我睇到㗎咋，但係我係自己睇唔到自己 skin 嘅。我係 set 咗 skin 俾自己嘅，係佢冇顯示出嚟啫。人哋啲 skin 咧靚到真係〜5 4 3 2 1，愛是永恆，梗係上去啦！上！啲人唔好玩㗎，因為佢會重 set 嗰啲箱㗎，所以我哋就會，俾人哋搶晒啦真係，你都咁定食，嗱。食啦！成班人搶晒啲嘢，哇！冚爛碟我都係走。如果有俾2個選擇我係揀走嘅。救命啊！走，喺度走向呢邊啊！又冇人追住我，因為覺得咁定，都冇人想要我，覺得咁定㗎啦。OK，就唔出去啦，出去就有少少危險，都係靠牆嗰邊，一路行，靠牆比較安全啊。OK，攞啲裝，攞啲劍。OK，佢都唔會過嚟嘅，暫時冇人過嚟，好驚！係冇力機啦嚇，冇人過嚟，喂，又冇人見到我潛行先，潛咗唔好俾佢見到。嗰度有個人，準備去殺嗰個人，咁我就喺入面執雞啦。應該喺附近嘅啦，佢應該見到㗎啦。嗱，佢見到我啦，見到我攞呢個箱啦，係咪先？呢個箱不知幾好啊 ！Come on，Hey boy！食屎啊 ！OK，咁我今日就玩完2場啦，咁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